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毛毛啊。有觀眾咧就想我去試一試四季小館嘅片皮鴨，咁就肯定要滿足觀眾嘅要求啦。今日咧就去食四季小館嘅高端品牌四季小館潤，Go Go Go！呢度係廣州地鐵11號線流化站 D 出口，斜對面馬路咧就係流化湖公園啦。我都詳細拍過一期啦，介紹咗最出名嘅流化湖白宮啊。嗱，咁睇呢邊啦。對面馬路嘅呢就係東方賓館啦，而我哋今次要去食嘅餐廳呢，就係喺流化會展中心裡面嘅。嗱，我冇讀錯㗎，呢個流花嘅廣州話呢係讀成流化㗎。粵語警察呢就唔好再話我啦，我一路帶大家行過去餐廳，一路同大家解釋下。廣州話呢係有獨特嘅變調㗎，某一啲字嘅口語發音同書面發音呢係唔一樣嘅喎。咁經常咧係會將低聲調嘅字讀成高聲調，又或者係將高聲調嘅讀成低聲調。呢種咧就係廣州話嘅變調啦。除咗流花會讀成流化之外，我每次一拍黃沙都會有觀眾同我講係讀黃沙啊。其實廣州人都係會叫佢做黃沙㗎。咁其實咧就係類似香港嘅長沙灣。你哋都唔會讀成長沙灣㗎，因為香港嘅粵語咧都係響廣州西關傳過去㗎，所以都有繼承到廣州話嘅變調㗎。不過就少過我哋好多咯。嗱，咁仲有好多人呢話香港多懶音，其實呢都係廣州西關傳過去㗎。西關口音呢係比東山嘅城內口音呢多好多懶音㗎喎。好多觀眾咧都話過我懶音多啊，例如你好啦、廣州啦，呢啲懶音咧都係正宗嘅西關口音嚟㗎。我已經努力咗㗎啦，不過都係改唔到咯。嗱，呢度咧就係流化會展中心啦。廣交會以前咧就係響呢度舉辦嘅，依家咧就得返啲細嘅展會，大展會咧都係去琶洲嗰度搞㗎。呢度咧係流化會展中心嘅一館，一館咧都有好多餐廳㗎。有點都得啦，可以飲茶食點心。對面嘅呢間天成佢都幾好㗎，做嘅酸菜魚咧係比較出名嘅，係用活魚做㗎，幾新鮮啦。呢餐廳裝修咧都係比較靚，規模都係比較大㗎。有食粵菜㗎啦，亦都有食湘菜嘅。呢間湘頌咧都攞過好多年米芝蓮㗎啦。咁佢喺好多平台上面咧係會有代金券㗎喎，有需要嘅話建議睇睇，因為折扣力度係比較大㗎。不過我哋要食嘅餐廳咧就唔係一館，係三館啦。咁我哋而家就去三館啦，就係要穿過呢間湘頌先可以去到嘅。可以睇睇湘頌嘅裝修咧係好靚㗎。咁我哋咧就快穿過佢嘅呢個用餐區㗎啦，有大圓台，亦都有呢種隔間嘅，咁更加有包間添。咁穿過咗湘頌之後咧，就會嚟到呢度㗎啦，好光猛咯。呢間就我哋要食嘅四季小館潤啦，係四季小館嘅高端店啊。雖然都係叫四季，不過咧就同北京嘅四季民福係冇任何關係㗎。四季小館潤咧就已經連續攞咗6年嘅米芝蓮餐盤獎同埋入選餐廳，不過咧就唔係有星星嗰種咯，相差都好遠㗎。咁我哋而家就入去攞位食飯。呢個咧就係佢嘅環境啦，都幾靚㗎，燈光咧就唔係好猛嗰種嚟嘅，就比較有格調咯。用咗好多玻璃啊，或者係嗰啲金屬啊嚟營造呢種中式風㗎，融合得幾好㗎，有多幾何線條㗎，睇上去都幾高檔㗎，會播住純音樂嘅。哇！呢條走廊真係好大、好長、好深啊！因為每間餐廳都係咁具有規模㗎喎。路過咧會見到佢嘅廚房嘅，聽到入邊冚冚聲㗎。我依家先啱開門，所以就冇呢啲炒嘢和氣嘅聲啦。咁仲會見到佢嘅鴨房啊，鴨咧就烤緊嘅，嗰個火咧係真嘅，又係一個用明火烤鴨嘅店啊，仲要一開始就烤咁多隻，睇嚟平時係真係幾好生意嘅喎。隔離咧就係佢嘅風乾櫃啦，入邊咧掛咗好多隻鴨皮嘅啦，等住佢烤嘅。不過咧睇得出係有啲賣剩嘅烤鴨掛住喺入邊嘅喎，係已經烤過嘅咯喎。唔知落單時有冇同佢講，就係要新鮮烤嘅咧，差別好大嘅喎。咁我哋就繼續行啦。呢條走廊真係好深啊，仲要全程都冇人帶路嘅，好孤獨咁樣就行。沿途會見到有好多鐵門關住嘅，應該係包間嚟㗎。咁仲有好多裝飾嘅，各種花樽咁樣嘅。
灰色嘅牆、大理石地板、襯紅色嘅門框，睇上去係幾有質感嘅。誒，終於見到有人啦！唔該，兩位啊。有喂，雖然係講普通話嘅，但係聽得明粵語㗎。咁沿途仲覺得好多嘅獎狀啊，真係有好多裝飾，各種盆景啊。哇！見到呢個大廳中心區域嘅包間係比較靚嘅，嗰個天花板咧攞啲金屬絲營造咗一個啲古建築嘅屋頂啊，幾有質感嘅，幾好睇。呢啲咧就係散客嘅台啦，都好慢㗎喎。哦，好唔該。坐好咗就睇菜單啦，好厚好大本菜單啊，咁樣好有質感嘅。好靚嘅顏色啊！咁首先睇佢嘅招牌菜啊，蘇不利烤鴨168蚊半隻，298蚊一隻；京葱海參燒蹄筋398蚊；老北京貝辣烤羊肉108蚊；小館全家福168蚊；老北京老煮98蚊；葱燒水庫大魚頭368蚊；糖醋松鼠桂魚298蚊；衝浪海島活海參78蚊一位；黑松露燕麥焗鮑魚58蚊一位；宮廷4點16蚊；黃燜漢壽甲魚698蚊一隻，有2種做法可以揀㗎。咁啲菜式全部都有配套嘅，仲寫咗英文同埋中文添啊！之後呢，有佢嘅菜式嘅詳細介紹㗎。呢個係烤鴨嘅。除咗介紹價格之外呢，仲有一個關於烤鴨嘅小文章嘅，有需要可以睇睇㗎。講咗用嘅鴨啊、材料啊、烹調嘅手法重點㗎。我哋繼續睇落嚟啊！嗱，啲菜式全部都係有再詳細咁樣解説一下㗎，有各種嘅名貴菜可以食㗎。咁仲有啲好高級嘅食材添㗎，各種嘅三晚海鮮全部都係標咗價格出嚟㗎啦。咁啊，全部都有配圖，咁啊寫得都好清晰下嘅，估計大家都睇得明㗎啦。咁菜單咧係好厚實㗎。咁菜式咧係好豐富㗎，有刺身嘅啦，有燒味啦，有炒菜啦。前菜方面咧係由38蚊到108蚊嘅，最出名咧係呢個陳皮蜂蜜鵝肝啊，個樣係好靚好精緻㗎。咁仲有好多呢啲前菜㗎，有啲肉嘅菜式啊，咁佢係按一啲好獨特嘅、好有個性嘅嚟分類嘅，所以係建議 keep 齊佢咯，或者係視頻度睇定直接嚟點咯。如果唔係呢本菜單咧係有啲厚嘅，咁全程咧係會播住背景音樂嘅，所以可能收音會有少少嘈啦，大家就唔好介意啦。我已經好盡力咁樣講得清晰，貼得埋一啲俾大家睇得到噶啦。嗱，各種口味嘅菜式都有嘅，佢其實主要係做北京嗰邊嘅菜㗎。好多老北京嘅各種炒菜啊、炆菜啊咁樣嘅，呢個青檸奇妙蝦球佢都好出名㗎，就108蚊一粒。咁仲有呢嘅辣菜啊、冇血旺啊、燒豆麵啊、一啲嘅素菜啊，各種嘅炒菜由48蚊到68蚊嘅。其實喺呢個咁嘅裝修環境之下咧，唔算貴㗎啦。之後就睇到佢嘅主食啦，老北京炸醬麵28蚊一位，呢個咧係最出名嘅。咁仲有其他嘅麵食㗎，仲有啲餃子啊、飯啊、牛肉餅嘅，最後咧就係佢嘅甜品啦，一共咧係有2款可以揀嘅。咁我哋最後啦，睇睇佢嘅茶位費係幾錢啦。大廳茶位費咧係10蚊雞一位嘅，房嘅話咧係20蚊一位嘅。咁佢仲有幾間分店嘅。咁除咗呢本菜單之外咧，佢喺美團上面咧都有好多套餐啊、代金券嘅，有需要可以睇睇嘅。我哋咧係諗住食呢個雙人餐嘅，咁包咗半隻烤鴨、小料、鴨餅，仲有沙律啊、燉湯、炒肉、一份點心、驢打滾，同埋一個甜品自製酸奶嘅，咁包埋咗茶位㗎啦。工作日可以用嘅，有需要亦都可以上去睇睇，先至293蚊咋。呢個餐具咧都幾靚㗎，啲花紋好精美㗎，筷子托咧係鴨嚟㗎，好有主題㗎。呢個最出名就係食烤鴨㗎啦，片皮鴨啊。最先嚟嘅咧係蔬菜沙律啊，份量咧都幾大嘅，咁啊凍住上嚟嘅。沙律醬咧係再現場淋上去嘅啦，咁樣食幾多淋幾多啦。佢咧係有凍碟嘅喎，成份沙律咧都係凍㗎，連個碟都係凍㗎，好符合呢個沙律嘅定位啊！咁睇睇先呢份沙律，啲菜係咁樣嘅，搣得已經比較細汁㗎啦，全部都係嫩嘅部位啊，比較方便食㗎。個餐咯，食多啲蔬菜，營養均衡。好正常嘅沙律醬，好新鮮嘅蔬菜，呢個沙律冇乜大問題，幾香咯，開胃咯，我中意食個咯。呢種菜我就會中意食，佢唔會有苦味啊，唔會有澀味啊，就係清爽嘅味道，可以增加呢個營養，做一個比較均衡嘅飲食。咁除咗有蔬菜之外咧，佢仲有啲水果㗎，士多啤梨，
都幾大塊下㗎。不過士多啤梨而家咧就有啲過貴啦，睇下個水準點樣。都有士多啤梨香喎，而且都幾甜下喎，口感係爽㗎，熟得啱啱好嗰種，唔係太過腍嗰啲嚟㗎，都好食㗎 ，OK 啊，成分都冇咩大問題。佢好似好特別啊，佢係放咗麵包乾啊，可以當主食咁食。上菜好快嘅，呢頭上咗前菜沙律，呢頭咧就已經開始有人頭一碗嘅湯啦。咁我哋就試完咗沙律，睇睇呢個湯啦。每人一碗嘅例湯啊，聞上去都幾香㗎喎，湯色就係金黃色嘅，冇咩油浮面㗎。大家睇睇呢個湯啊，都幾靚㗎，夠金黃㗎。呢個咧係一位嘅份量啊。食完沙律係時候嚟暖暖胃啦。趁熱試試個湯先，真係好熱。冇落味精嘅，亦都唔會話放咗太多嘅鹽，主要咧係感受食材嘅味道。佢落嘅瘦肉咧係剁碎咗嘅瘦肉啊，所以打底呢個湯咧係瘦肉水嚟㗎。之後再放啲參啊、枸杞啊同埋圓肉落去燉㗎，燉出嚟嘅湯色係好清、好靚、金黃㗎。成個味道咧係甘甜而不膩啊！一盅湯咧就飲完咗啦，可以更加清晰咁樣睇到佢用嘅料啊！嗰啲白色比較闊嘅一條咧就係肉粥，下邊一大嚿嗰嚿肉咧就係啲瘦肉啊。剁碎咗之後啊，咁仲有粒圓肉啊，兩粒枸杞咁樣㗎，用料幾多下㗎？辣椒小炒肉，哇，上到嚟好香嘅辣椒味喎，而且咧係飆煙嘅喎，新鮮炒出嚟喎。趁熱睇睇佢啲肉嘅質感啦，哇！呢啲咧就佢嘅小炒肉啦，晶瑩剔透，好靚嘅豬肉啊！呢啲半肥瘦嚟嘅，質感好好啊，有厚度㗎，真係好香喎。咁除咗有青椒之外咧，仲落咗一啲嘅紅椒㗎，同埋啲蒜頭啊。油咧就唔多嘅，小炒肉咧就係一個好考驗鑊氣嘅菜啊！睇下佢呢度嘅鑊氣得唔得啦？都大塊肉㗎，好過癮啊！好啱撈飯食啊！佢辣辣地，廣州人接受到嘅辣。雖然其實咧吞落嗰陣時味道係會偏辣啲啲嘅，但係我覺得啱啱好，真係好想食飯嗰個肉香味好爆燈，好正啊！嗰個辣椒香味加肉香味之後碰咗出嚟嗰個激情咧，好淋漓盡致，好正啊！口感又唔會太過油喎，肉唔會太過老，有啲咁多嘅粗鞋嘅，但係就會有嗰種肉嘅纖維感喺度，會覺得更加真實。有時過分嫩咧都唔一定係好處嚟嘅，就要呢種恰當好處比較自然嘅質感，咁樣先叫靚嘅肉，咁樣先好食噶嘛。咁佢嘅肥肉部分咧，嗰個肉香味會更加濃咗一啲嘅，咁就會有一種嫩滑嘅油脂感喺度噶啦，同下邊嗰個啲咁多嘅粗鞋乾肉部分咧係好搭㗎，成個菜咧係非常之好食㗎，有鑊氣感啊，幾好食啊呢個。嗱，既然佢呢個餸咧咁正啊個肉，試埋佢啲辣椒啊，真係好大挑戰。一大嚿嘅青椒，蠟筆小新唔中意食，我都唔係好中意嘅啫。但係為咗你哋，我試下。有少少嗰種燒椒醬嗰種椒嘅香味喺度啦，不過都真係 OK 辣嘅。口感嘅話仲係有少少爽嘅，雖然唔會話一劈嘢咁樣嘅，都 OK 好食嘅。就不過我自己主動選擇嘅話，我會選擇唔食。因為佢有少少蔬菜嘅苦味喺度啊，就咁咯，我中意食肉多啲。仲落咗啲豆豉嚟調味㗎，所以個味道咧係好有層次嘅，有啲咁多嘅豆豉嘅甜味喺度㗎。不過咧就一定要趁熱食，呢咁有鑊氣嘅菜咧，一凍咗之後，個油一擎住喺度，就會覺得差好遠㗎啦。趁熱食最佳賞味期。功力到家啊！佢將啲肉咧全部都炒到有少少咁啲多嘅窿邊㗎，所以食落去咧嗰條邊邊位啊有少少脆㗎，同佢肥肉部分嗰種油脂嘅脆感咧唔一樣㗎，好過癮嘅。一塊肉片都有3重口感㗎，幾好味啊，幾香！炒時蔬都係新鮮炒上嚟嘅，仲飆緊煙嘅，不過樣咧就麻麻地咯。咁趁熱睇睇佢啲時蔬啦，係咁樣嘅。有啲人就中意呢種比較精緻嘅切法啦。落咗啲酸嚟做調味嘅，就係一個好普通嘅炒時蔬咯。趁熱試一試個味道啦。個樣咧真係好普通嘅就，食落去就係一個好嫩嘅唔錯嘅炒時蔬咯。
都係比較清淡嘅味道，好符合呢個廣州人嘅口味喎。呢度出嘅餸真係就係得少少嘅蒜片嚟調個味嘅咋，剩低就係蔬菜嘅脆爽啊，同埋蔬菜嘅清甜嘅咋，就揀嘅材料好就得㗎啦。因為啲菜咧唔老啊，又冇話啲咩擺邊角料落去，全部都係精華部分啦，所以係好爽脆㗎。葉嗰度咧都好脆嫩㗎，條棒咧就會更加脆一啲嘅，完全唔苦唔澀，係大人細路都中意食嘅炒時蔬。喺鴨未嚟之前咧，就已經上咗呢個配料㗎啦。咁配料咧係有好多㗎，非常之多，重複度咧係比較少㗎。比較常見嘅黃瓜啊、葱啊，同埋山楂片啊、哈密瓜啊、鹽啊嗰啲都係有嘅。咁仲有就係甜麵醬啦。咁除咗呢啲比較常見嘅之外，呢度咧係增加咗幾款比較有特色嘅、好豐富嘅一個小料啊。你好。魚子醬鴨胸皮啊！魚子醬咧就係最上面咧一粒粒嗰啲啦，咁下邊咧就嗰個鴨胸嘅皮啦，咁再下邊嗰層咧就係類似餅乾咁嘅嘢啦，擺咗呢個小料碟嘅正中間，一定咧要趁熱食㗎。咁我哋就試一試呢個咁高檔嘅出品啦，成個樣咧係好精緻好靚嘅，我就唔想破壞佢嘅美感啦。鴨胸皮咧係有厚度㗎，非常之高檔，好符合佢嘅定位。樣咧就滿分啦，夠晒精緻，睇睇個味道得唔得啦？真係幾甘香好食喎！咁樣食鴨胸皮咧係唔同嘅感覺㗎。平時鴨胸皮係叫你煎糖食，可以解膩嘛。加魚子醬之後，魚子醬咧係會有少少鹹味嗰種，梗係唔係頂級嗰啲啦，先200幾蚊嘅套餐，係有少少鹹味嗰種嘅，但係唔腥嘅，唔臭，口感咧都幾爆漿嘅，幾新鮮嘅，即係一種好健康嘅狀態。下邊嘅鴨胸皮咧個鴨味咧係比較濃郁嘅，但係都係冇嗰種鴨騷味嘅，係嗰種甘香嘅油脂感啊，幾靚嘅，嗰個 feel 好正啊！咁佢係嗰啲一咬咧就爆油嗰種好正嘅質感嚟㗎。下邊嗰塊餅乾咧係好酥化嘅，好有層次嘅。咁佢唔會太過乾，亦都唔會近口嘅。食落去咧完全冇咩大問題，我覺得係符合呢間餐廳嘅定位嘅出品嚟嘅。我而家嗰200幾蚊嘅套餐嚟試咧，係覺得性價比超高咯。試到佢嘅手勢係有誠意嘅出品嚟嘅。片好咗隻鴨，係時候就嚟試一試佢啦。咦？呢個麵皮哎呀，咁樣嘅皮咧就唔合格啦，咁黐喎。雖然個皮咧唔係滿分嘅，但係都冇咩大問題㗎。嗱，包完都冇穿冇爛嘅，方便食。好香啊！呢隻鴨咧，佢係皮會稍為比我覺得暫時廣州最好嘅餸嘅厚少少嘅，所以佢鴨味咧係會濃咗一啲啲嘅。咁如果你係好敏感嘅人咧，可能會覺得佢有啲咁多多嘅騷味嘅，但係我覺得總體嚟講係算冇騷味嘅咯。但係咧就缺乏咗嗰個果木香味啊，就顯得有少少唔夠有特點咯。不過都係一個中上水平出品嘅片皮鴨嚟㗎，都幾好食啊！暫時試到啊嚇，胸肉同埋佢呢個身嘅位置嘅肉咧都係香好食嘅。咁用嘅小料啊都係靚嘅，夠新鮮啊，然之後食落去又夠香咁樣，襯起身成份片皮鴨係好食㗎，唔錯。繼續食落去，好大份啊！我覺得好滿足啊，290幾蚊啊！成台都係菜咯喎，份量係大嘅，2個人咧係可以食到好滿足嘅。今次咧試一啲比較新奇嘅搭配啦，咁係用咗呢個醬嘅，比較似係酸梅醬嘅，咁啊搭咗啲檸檬葉啊，同埋一啲類似酸黃瓜啊，同埋其他醃嘢嘅感覺嘅，就放少啲咯，試一試個味道先。首先感受到嘅係個檸檬葉超香。其他嗰啲嘢睇上去好勁嘅喎，特別係呢個醬，我點咗好多嘅，但係
感受唔到佢啦。覺得即咁堆堆嘅酸甜味咯，冇我想象中，我以為好似食燒鵝嗰種酸梅醬咁勁嘅，佢唔係喎，佢好清淡喎，即咁堆嘅啫。哇！之後呢個絕對係醃黃瓜同麥當勞嗰個一模一樣嘅味道。有冇食過漢堡包入邊嗰塊咧？成日都俾人飛嗰塊，佢就係佢切開咗啦。之後另外呢個好似冇咩味㗎，搭配幾神奇，但我淨係中意呢個咯。即係其他我都係堅持會用翻傳統搭配咯。之後咧就嚟試佢呢個鴨髀啦。呢隻咧就鴨髀啦，咁係片得好乾淨嘅，根本上咧係冇晒肉噶啦，但好精緻咁樣係用錫紙包咗下邊嘅。主要係攞嚟享受佢嘅皮啊。烤得有少少過分香脆，已經有少少苦噶啦，佢就真係碳化咗。但係好勁咯！佢呢個稍微有啲厚度嘅油脂感真係好強，超勁！連個髀位都寫出咗胸圍嗰種爆油脂嘅質感，係咪有啲誇張啊？因為佢呢隻鴨嘅皮咧係真係偏厚一啲嘅，但係又冇脂肪嘅喎，幾特別咯，係好食嘅。呢個片皮鴨咧都唔錯，都好食，但係我覺得咧同餸都係有少少差距嘅。例如佢烤得比較過啊，所以有啲地方咧會有苦味。咁唔單止髀位嘅，後期食到佢嘅身嗰度啊，都下邊嗰層啊會有啲係苦㗎。但係佢咧就有個優點，就係個皮係比較厚，所以油脂感咧係比較足㗎。不過咧就會有少少咁啲多嘅臊味咯，所以好，但係唔係非常之好。不過佢呢度最差嘅咧係呢個餅皮啊，真係差到飛起啊！佢雖然咧就夠薄，但係咧真係太過黐啦，係每一塊都咁黐㗎，而且口感啊唔夠鬆軟啊，差個餸真係太多啦。驢打滾呢個字咧又要戴好頭盔啦。廣州話正音字典咧係咁樣寫㗎，可以查327頁㗎。我同暴龍哥都冇叫錯暴龍嫂㗎，老廣州人咧基本都係會讀成驢㗎。咁你又係會讀成點嘅呢？留言話我知啊！驢打滾最初嘅時候呢係叫做豆麵糕㗎。咁最早記載呢係周代嘅周禮。咁佢係祭祀用嘅嘢食，所以呢究竟係漢人定係滿人嘅嘢食，一直都係有好大爭議㗎。驢打滾呢係冇驢肉嘅喎，就好似雞仔餅冇雞肉一樣。驢打滾呢係用糯米捲住啲豆沙，咁最後呢響炒熟嘅黃豆粉裡面滾一圈，外面呢就會黐滿晒黃豆粉㗎啦。個樣呢就好似一隻驢響黃土地上面打滾，成身黐滿晒黃土咁樣啊，所以呢就叫做驢打滾啦。驢打滾呢3隻字呢，最早記載就係民初嘅燕都小食品集永，紅糖水餡巧安排，黃面成團豆裏埋，何氏群夫驢打滾，清明未免近詼諧。因為裹咗好多嘅黃豆粉啦，所以食落去咧係會有少少確喉嘅感覺嘅。入邊嘅糯米嗰層咧，都鬆軟嘅，但係又有少少硬咯，唔夠嗰種軟滑感。佢嘅豆沙咧就個餡幾好嘅，豆沙味嗰種豆香味比較濃郁嘅，唔會太過甜。其實佢黃豆粉咧質感咧係唔差嘅，佢嗰個黃豆香味比較濃郁嘅，就係呢種煎粉太多咧。入口嗰時會一吸就會覺得有啲近喉嘅感覺啦。不過佢咧有個好大嘅敗筆啊，就係4件之中有2件係有明顯嘅爛咗嘅。咁呢個點心咧唔係話啲咩新式嘢，係一個比較傳統嘅比較老式嘅點心，而且材料咧就係比較平凡嘅。所以佢要求咧其實已經好低啦，就係唔可以有串有爛啊。但係佢竟然可以做到一半都有串有爛，都幾神奇㗎啦。口感嘅話就不過不失咯，味道亦都係不過不失㗎咋。老北京自製酸奶，咁佢就一人一碗嘅，上面有好多嘅果粒、草莓同埋一啲應該係蜜瓜啦，撒咗啲麥片同埋黑芝麻㗎。下邊黃黃地色嗰個咧就係酸奶啦，咁少少味道啦，個樣幾靚嘅，份量都唔細。聞落去嘅話咧係蛋糕種香甜味嘅喎，可能水果擺得比較多啦。試試啦。酸奶夠滑，都幾香奶味啊，唔會太過酸嘅，質感好好㗎，一啲空氣都冇，真係唔係㗎。咁上面啲水果啊，同埋啲麥片啊、芝麻啊都好香㗎，淨得個麥片咧係有少少甜味嘅咋，其他都係本身嗰個香味嚟㗎。
啲水果好新鮮啊，口感係爽㗎，全部同酸奶咧都好搭啊個味道。呢份酸奶份量係比較大嘅，所以食落去咧真係好有飽腹感啊！食完之後出到嚟咧，睇到佢風乾櫃，裡面嗰幾隻烤過鴨已經唔見咗㗎啦，就多咗好多未烤過嘅鴨咯。嗱，個爐咧係一直咁烤緊嘢㗎，掛住兩隻啱烤出嚟嘅。嗱，全部都係咁樣，有少少地方燶咗咯。呢個火候勁過頭啊嚇！明爐烤鴨呢度咧，其實主要係食性價比㗎，200幾蚊成台都係餸喎，而且份量係大嘅，2個人咧食到好飽㗎。咁佢呢度服務咧其實都唔差嘅，係非常好添啊！係會一直幫你斟茶啦、執台啦，所以睇下成個就餐環境咧係好舒服㗎，好企理添㗎。咁菜式之中咧，記得最深刻、覺得最滿意嘅咧係個辣椒小炒肉同埋個湯啊，出翻嚟好好嘅，有鑊氣，味道好正啊！至於其他嘅話咧，特別係個菜同埋個驢打滾啊、個酸奶啊，都係普通水平嘅咋。個鴨咧就稍為好啲，但係都去唔到頂級嘅水平嘅咯。不過咧可以提醒大家一樣嘢，就係我哋嚟嗰時啊，你咪見嗰個鴨房啊有幾隻烤過嘅鴨嘅。嗱，而家咧就唔知去咗邊嘅，所以咧就建議大家咧盡量就6點鐘之後先嚟咯，唔使太過早㗎，因為都唔知嗰幾隻鴨去咗邊。懂嘅人應該就明咩意思㗎啦。咁今期影片咧就到呢一度啦。中意我嘅影片想食地道菜式嘅，記得關注頻道啊，點個 like 啊，分享俾身邊朋友仔。仲有打開小鈴鐺啊，有新嘅影片會第一時間通知你㗎。咁我哋下期見啦，拜拜。